好啦，各位，第二日啦，我哋喺海之中度睇海豚啊，睇魚，睇金魚。海豚又好撚得意啦嚇，真係個個好撚為食咁樣。咁啊，都幾涼嘅，其實嗰個位唔錯，值得去，係好撚大嘅海之中度。咁啊，完全猶如出糧嘅我啦嚇，搶糧啊搶啊！哇屌，好撚快又得，哇化學淨睇唔到你喺邊，哦原來喺呢邊食。咁我睇翻哇真係好撚大，黐陣線。我初以為佢會跳嘅，原來冇，原來係唔會跳嘅佢哋，得一隻識跳嘅啫，有啲可惜嚇。咁啊幾隻老龜啦嚇，咁啊硬係好似唔知邊個咁嘅樣，有冇人知係邊個？可唔可以話聽俾我知？其實我都眼瞓，瞓得幾個鐘嘅，已經出發咗，咁啊真係好撚攰。咁啊每個水族館都例牌有嘅嘢啦，無限量嘅水母。咁啊仲有呢個鯊魚啊，我唔撚知係咩啦嚇，佢慢撚到好似死撚咗咁啊例牌，其實同香港都有啲似，一瞬間我嚟去咗海洋公園。但係呢個係比海洋公園好嘢，佢有好多位坐，去到邊有得坐，同埋去到邊都可以買嘢飲，仲要幾平，黐撚線，真係海洋公園食水撚心，戇鳩。咁啊企鵝啦，佢好笑，每隻企鵝咧都有佢人物關係圖，即係邊個同邊個有路啊，邊個中意邊個有齊晒。如果正片會開翻俾大家睇，希望總有機會剪啦。咁呢個海獅海豹是但啦，咁撚似唔知邊個係我唔撚講。呢個彈飛機好貴，合撚咗好耐，咬好多下。師兄你係著咩？咪即係彈飛機，冇手嚟㗎屌，我喺度咬手唔夠，唔撚知是但啦。其實幾臭嘅佢哋嗰個位係，聞落都好臭。咁啊，佢除咗水裏面嘅動物啦嚇，仲有啲唔同嘅動物啦，主要都係水嘅，係咪水字頭有關？咁啊係啦。嗰個公園大到黐線，我上個網查咧，佢大撚個馬鞍山2倍黐低河，行到仆街死咁滯。咁啱又見到美國隊長喺度練嘢啦嚇，真係好撚直曬，一揈哇屌9厘遠！我初以為佢個盾牌會飛翻返嚟，原來唔會嘅，呢個小失望。加油美國隊長，保衞地球靠你。係啦，咁啊行咗一成日啦，先有嘢食。係啦，唔好問點解嚇，真係唔好問點解，因為總有人會咁安排。咁啊〜行咗呢個去到運河城咁啊，就有間類似麥記咁嘅嘢，幾好食嘅呢間嘢，但係偏貴咯嚇。咁啊有啲似快街嘅，但係冇咁膩咯嚇啲嘢，即係我都暈低大佬。咁啊睇下個包啦嚇，都幾好食嘅，冇咁濃味咯嚇，都係一句。咁啊中意出馬糧嘅人小心啦嚇，某人迷上咗食馬肉。黐人極係嘛！佢連續2日食馬肉刺身，黐人極危險，重新一次黐人極度危險啊！即係你出下 cosplay 咬一啖，可能唔知咩事，黐人極度危險，對馬肉刺身完全相應嘅狀態。喂！呢個仆街，飛乜之王啊！屌 A、B 中撚晒，公平嘅屌你老母！唉，人渣！全部都係 CCTV。人渣！世界冇公平，影咗啦！人渣！咁啊臨瞓前咧，見到人哋播緊呢套動畫話咩《朱音樂語》，睇下個幾撚好睇，唔知佢有冇機會會喺 Netflix 度播咧？真係唔知佢講乜，但係個感覺幾撚好睇，同埋女主角真係好撚靚。聽日去睇下有冇整文先。係啦，唔好意思講一嚿嚿，因為我真係好撚攰。聽日如無意外應該要6點幾起身，咁我聽日做冇命再講啦，係咁，拜拜。